Hello，大家好，我係 Matthew 關。今日咧，我想同大家咧講一講咧點樣可以七步成師，七步成立公司。咁啊，作為一個咧創業者咧，其實咧有好多嘢咧真係要考慮嘅。有陣時候咧，你都覺得咧好唔知道個方向應該係點樣樣。咁今日我介紹呢一個嘅方法咧，其實咧都係幾簡單嘅。第一樣嘢咧就係你要知道你嘅 business idea。第一步咧就係 business idea。好多時候咧，我哋諗嗰啲 business idea 咧，可能咧係太簡單啦，冇辦法咧幫助到我哋咧能夠有一個 leverage 嗰個效果。咁啊，所以咧我哋一路去諗嗰啲 business idea 嘅時候咧，一定要咧互相之間有 synergy 嘅，有 leverage 嘅，可以借力打力嘅。第二樣嘢咧就係當我哋有一啲好嘅 business idea 嘅時候咧，我哋要諗一諗咧，究竟咧從乜嘢途徑可以做到咧呢個 sales and marketing 啊？點樣可以 sell 出去啦？點樣樣咧可以咧 promote 你嗰啲嘅產品啦，或者你有一個嘅 service 啦？呢啲都係好重要嘅。如果你有個好嘅 idea， 但係你冇一個好嘅銷售渠道或者方法嘅時候咧，最後尾咧你嗰個 idea 咧都係冇辦法咧去發揚光大嘅。好。第一步係 business idea， 第二步咧係 sales and marketing 嗰個嘅計劃，第三樣嘢咧就係咧嗰個 cash flow 嗰個嘅 calculation 啦，點樣樣可以計到你嗰個嘅資金流係咪足夠咧？我需要用幾多錢咧嚟去投資喺嗰個 initial 嘅 capital 上面咧？我點樣樣咧可以令到咧我整體嘅運作咧能夠收支平衡咧？幾時計嗰個嘅回報期同埋咧嗰個 break even point 咧？呢一個咧都係需要計嘅。我哋睇到咧有好多統計數字話俾我哋聽咧，就係大部分90%嘅公司咧喺未到2年咧，佢已經執咗笠㗎啦。咁所以咧，大部分嘅公司咧，其實可能喺個 cash flow calculation 上邊咧係出現咗個問題，唔代表佢哋冇生意喎，唔代表咧佢哋咧係揾唔到客喎，只不過咧有陣時候咧就周轉不靈嗰陣時候咧，就令到佢哋咧就執笠啦。好啦，我有個好嘅 business idea， 我又知道點樣樣去做 sales and marketing， 我嘅 cash flow 咧亦都計得好靚仔啦，因為甚至乎咧喺12個月裏面已經可以 break even 啦。咁樣咧，第四樣嘢咧就係真正落實咧去成立公司啦。成立公司嘅過程裏面咧，我哋要去諗究竟係成立有限公司啊，定係無限公司？當然啦，有限公司就係有限嗰個嘅責任啦，無限公司咧就係咧要基本上咧要上身㗎。人哋要追討你嗰啲嘅金錢啊，一啲嘅賠償嘅時候咧，你係要上身嘅。咁呢個你都係要考慮。咁有限公司就要貴啲，無限公司咧就可以好平咧，只需要咧直接咧去登記咧就已經可以成立到啦。咁一系列仲有其他嘢需要登記嘅，或者要做嘅。咁樣咧就第5部分啦。當你成立咗公司咧，我自己個人覺得咧，就一定要做好個 website。你做唔好個 website 咧，喺呢個年代咧，基本上你就冇辦法去做任何嘅 promotion 㗎啦。人哋亦都冇辦法咧，藉住你個 website 咧，能夠了解你哋公司同埋服務咧更加多。所以咧，做好個 website 好緊要。最平嘅 website 咧，基本上咧幾千蚊咧就已經可以做到出嚟㗎啦。呢個年代咧，基本上係唔難嘅。最緊要個 website 咧要有效。有效嘅時候咧，我講緊咧係咪 customer oriented 啦，係咪 contextual 啦，係咪 call to action 啦，係咪 building up 呢個 community 啦。好，咁做咗 website 之後咧，第6樣嘢咧就真係咧做一個嘅sales and marketing 嘅 activities 啦。你真正係 promotion 啦，真正咧係可能咧係 advertising 啦，你去 advertise 去賣廣告去宣傳啦。咁你要去諗用咩渠道最好啦？究竟咧係賣報紙啊、雜誌啊、傳單啦，定係咧喺網上邊賣廣告？咁依我個人嘅經驗咧，網上嘅廣告咧一定係咧個投資回報最好嘅途徑㗎啦，喺呢個年代。所以咧你要去計劃一下點樣樣去做呢啲咁嘅宣傳，而且咧就係點樣樣咧去覆蓋一啲咧係啱嘅 target audience。好啦，講咗6樣嘢啦，我哋講咗6樣嘢。咁最後尾一樣嘢咧，我哋咧創業者咧最難掌握嘅咧就係咧經常去 review 同埋咧經常咧去再計劃過。你以為你計劃咗，其實咧實在太多變數啦市場。咁所以咧，我哋要不斷去 review， 不斷去計劃，定期去檢討，定期去睇翻個 cash flow， 你先至會成功嘅。咁我最後尾總結一下，呢7個步驟係點樣樣啦？第一樣嘢係一啲咧有 synergy 有 leverage 嘅 business idea。第二樣嘢咧，你係要知道清楚咧去邊度去揾你個 market，你 sales and marketing 係用咩嘅方法嚟做。
第三樣嘢咧，你咧係要去咧去計你嗰個嘅 cash flow。第四樣嘢咧係去成立公司同埋一系列嘅嘢，你要決定咧係有限公司定係無限公司。第五樣嘢咧就係咧去成立一個 website， 一個 effective， 一個咧係好容易咧令到人哋咧可以咧同你咧產生關係嘅 website。第六樣嘢咧就係咧真正咧做嗰個嘅 advertising 同埋 promotion。第七樣嘢咧就係咧不斷咧 continuous 去review 同埋咧不斷咧去改善你嗰個計劃。咁樣樣咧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去幫助大家七步成詩嘅方法啦。